係揾翻你啦。係啊，係請講啊。我講嗰個個案咧就係大約係8、9年前到啦。係咁嗰個工廠大咧就喺荃灣近住海濱花園嘅。咁佢就好得意嘅，因為佢嗰個工廠大有個斜路先入到去入邊嘅停車場位嘅。但係喺個斜路中間度咧就會有個無端端有個即係好似類似有啲靈，即係神主牌啲咁嘅嘢，總之有個啲咁嘅嘢喺度啦。咁已經係好怪㗎啦。咁嗰時因為其實呢個經歷就唔係我嘅，我先生嘅。係。咁佢嗰時就做啲保安人員，sorry。咁佢咧咁佢就翻咗呢度1個禮拜度啦。咁跟住就突然之間有一晚，咁佢喺呢個禮拜都做啲好瑣碎嘅嘢，就冇巡樓冇剩嘅。佢同事就拎咗份嗰啲元寶蠟燭香，就俾佢，就同佢講話，你都翻咗成個禮拜啦，係時候見下佢啦。咁咪叫佢上去幾樓燒咗佢啦。咁跟住佢燒完之後，嗰份嘢一落翻嚟就正式開始每一層樓咁巡啦。但係巡到某一層嘅時間咧，佢突然之間見到個啱啱個牆角位係背住佢企㗎，就有個細路仔着住白色衫、白色短褲。咁我同佢講：哥哥，你同我玩啦。咁跟住佢就即係唔識驚嗰時，淨係知道問佢你係邊個，做乜你喺度？咁當時嘅時候，個細路仔就冇答佢任何嘢，淨係不停同我講：哥哥，你同我玩啦。但喺當時嗰剎那嘅情形，佢話佢見到嘅情形咧就係個細路仔由一個7、8歲嘅細路仔喺度講，不斷咁變大變細變大變細。係啦，咁佢嗰時淨開始，即嗰時先知道原來自己即係見到啲邋遢嘢，係啦，咁就即刻走，咁啊連電筒都跌埋，咁跟住佢就覺得個怪啦。通常你電筒你跌到咁上樓梯會自己停噶嘛，佢一路都冇停咯，但係佢已經驚到直情走咗去啦已經。咁但係其實嗰個傳聞嗰個位咧擺埋呢個咁唔知即係你話靈位定係乜嘢咧？係啦，嗰樣係咩嚟㗎？有冇問翻嗰個工廠大？冇啊，但係佢而家個工廠大都仲係有喺度㗎，即係你會好怪嘅，零零舍舍個斜佬會有個啲好似靈位咁嘅嘢擺喺度。會唔會以前有個意外咁害死咗個小朋友啊？喺荃灣會唔會咁樣啊？聽啲傳聞，即係佢問翻啲人講就話，原來以前嗰個工廠大廈有個即係喺入邊做嘅人咧，帶埋個小朋友嚟。即係翻工咁有意外發生過，死過個小朋友。原來有個真係咁嘅傳聞。係啦。所以可能就係嗰個小朋友靈體依然喺個地方出現。係咯。咁但係而家有冇聽過咧？或者仲有啲咩朋友喺嗰度開工㗎？冇啦，因為佢發生呢件事之後，佢都已經驚到第日再翻去嗰度，佢已經唔敢再做啦。有冇話啲同事即係曾經都遇過咗，有同你先生傾過咁樣？見過佢。見過㗎啦，已經即係見過小朋友。係啦，所以先至話叫佢你係時候再即係要見下佢啦，先知道有呢個靈體存在。點會話係時候㗎？咁佢諗住佢翻咗成個禮拜，都應該到時候你要見下佢存在咯。哇！但係好驚啫咁講。係啊。咁睇下啲朋友仲會唔會知得到咧？喺呢個地方有啲咩事情發生，可以聽晚打嚟回應下咁樣啦。係咯，因為即係都幾離奇喎，冇理由話工廠大廈裏邊突然間喺嗰個咁嘅角落頭位有個靈位喺度咁樣。係啦。OK，好啦。好啊，唔該晒你，好，拜拜。